跟住純計數嘅啫，問你 O_N 咁啊，而家 P_B 咧我唔知噶嘛，咁佢俾你嘅 transition method 因為佢係正義，咁所以咧嗱成嚿 compound 咧佢係冇 charge 嘅，咁啊等於兩零啊，所以個 O_N 加埋都會係零嚟嘅，咁啊我10個佢話係正義嘅 P_B 啦。跟住咧，我加6嚿 VO4 啊，咁 VO4 入邊會係啲乜嘢咧？就係、我而家要揾 V 啦，咁啊，所以就係、V 啦，我當好冇？跟住咧仲有4個 O 啊，就係加4個 O 啊，係負2大家知啦。跟住去到最尾加2個 F，咁啊 F 就係負1啦。咁所以去到最尾 total 就會係0嚟嘅。點解佢負1？因為通常 halogen 都係負，halon ion 咁都係負嘅，即係 CO minus、F minus、Br minus 咁嗰啲，OK。所以呢度咧我哋真係照計翻嘅啫。咁啊，先睇呢度啊。20啦，跟住減2啦，咁即係呢度係18嚟嘅，咁所以咧跟住我可以咁樣做嘅 V 加咁樣照抄翻啦 ，OK 18除埋到6係咪？所以呢個18調過去先，就變咗負18啦。跟住除咗佢6咧，就會變咗係負3嘅 ，OK 嗱呢個係18啊，我再一次20減2即係18啦，18調過去變負18，負18再除6即係負3。咁所以去到最尾 V 呢度啦，嗱而家呢度係4如8啊嘛，負8，所以調過去變正8，正8咧就減3，所以係正5嚟嘅。Oxidation 一定要正負啊，所以答案就係 D 啦。